咗咁多可以抄底啦。建倉咩料啊？重點莊家洗盤嘅啫，客攞唔到嘅。冇錯，唔係掛重點，出緊貨咧。仲嚟，好似無底洞嚟嘅喎，頂唔順啦，乾肉清楚，慈悲觀望下先。係唔使啊，我一割肉你就升。大哥，好似行情嚟咗啦喎，分身黑條嘅果斷止損，呢隻股票打低我都唔會再買噶啦。又嚟，我一早話咗會跌噶啦，你引誘我唔到噶嘛？咩料啊？升咁多，係咪有咩利好消息啊？早知當初就唔應該買啦。仲升，係啦，再唔上車就冇機會噶啦，滿倉晒啦。大盤向好，跟住食肉，呢鋪冇肉食都有湯飲啩，微調下嘅啫，主升落嚟噶嘛，冇嘢嘅，鎮定啲。